班友翻嚟食飯咧，就打翻熱佢啦。哇！阿媽嘅味道真係聞到出嚟啦。阿媽以前就煲呢個味噶啦。近排嘅天氣咧就漸漸轉寒轉冷。一個唔小心咧，就好容易患上感冒噶啦。嗱，西洋菜咧係冬天當造嘅蔬菜嚟嘅，不單止有潤肺止咳嘅功效，同時亦可以化燥嘅，配合清熱下火嘅陳腎，更有健脾益胃嘅功效，仲可以對抗咳嗽、舒緩氣管不適等等嘅問題㗎。西洋菜16蚊斤。都 OK 嘅，俾20蚊西洋菜，好，係啊，最粗噶啦嗬，最粗啊，好靚，又煲湯啊，煲湯啱啊，買20蚊夠啦，好多精華啲煲得出嚟，有啲嘢幼到嗰啲煲出嚟冇味噶，多唔多？23都係拎走，23蚊，是但啦，俾你等我一陣先，俾到3蚊你，慢慢唔得，嗱，睇埋嚟，23，嗱俾20蚊你先，俾條葱我得唔得？係啊。爭你3蚊，得啦，出年俾。嗱，要買啲粗身啲嘅西洋菜咧，就要嚟煲湯好啲。幼嗰啲要嚟打邊爐啊！嗱，呢啲16蚊斤咋。好，買咗23蚊西洋菜。係。南瓜鴨腎，咁啊，買3隻都得㗎嘛？喂，我玩呢3隻，得唔得？哇，幾靚喎！腎腎，唔該晒。咦，幾好喎，一袋喎。腎粉啊，13蚊。唔該晒啊。好。想買豬踭煲湯，豬踭肉幾錢斤㗎？而家48蚊，俾1斤啊！唔該晒，肉煲湯嘅。60蚊啦。好啊好啊，唔該晒。大佬，thank you。60蚊。我係粵煮粵好，大家好。嗱，啱啱喺街市都見到我買咗好多嘢啦。喂，呢輪嘅天氣都好乾燥噶啦。咁今日咧，我就想同大家分享一個湯啊，西洋菜湯。哇，西洋菜湯又係阿媽嘅味道啦。以前阿媽煲西洋菜湯咧，真係好甜好潤嘅。今日我都要煲啊！嗱，煲新西洋菜咧，我阿媽咧一定係煲呢個豬踭。嗱，豬踭，喂，煲出嚟咧個湯唔肥㗎，你唔好以為豬踭會好肥啊，係好香嘅。同埋煲完之後咧，啲豬踭咧通常我哋都係點豉油做翻一碟餸㗎啦，搶住食㗎，因為又腍又滑嘅。喂，煲呢一個西洋菜湯咧，大家見到啦，我頭先去買西洋菜啦，喂，16蚊斤嘅喎。咁你知唔知啊？西洋菜咧，而家咧有一啲好幼身嘅嗰條拍啊，嗰啲煲出嚟咧冇力嘅，要同大家講下，你唔好買嗰啲嚟煲啊，嗰啲要嚟打邊爐啦，灼一灼啊食嗰啲就 OK 啦。煲湯或者滾湯都要粗身啲好啲。其實呢啲都唔屬於粗㗎，即係要話俾大家聽，唔係屬於好粗㗎。仲有一啲粗一個級數嘅，嗰啲就好啦。16蚊斤，我話買20蚊，佢話23蚊 ，OK 啊，冇問題啊，斤半到啫嘛。其實煲西洋菜湯好甜，咁多少少都唔緊要，斤半係啱嘅。加紅蘿蔔落去就更加甜啦。咁我就再加多2嚿陳腎落去啦。喂，加咗陳腎呢個湯咧，喂好化燥㗎，因為咧佢陳腎咧除咗健脾開胃、清熱潤肺之外咧，對於一啲氣管唔舒服嘅咧就特別好嘅，仲有止咳作用啊！即係整個湯都係潤湯嚟嘅，咁就可以加啲南杏落去啦。嗱，南杏咧就令到個湯香啦。如果你有少少痰嘅咧，就可以加翻少少呢個北杏啊。咁1汁嘅南杏咧就落1/4嘅北杏得啦，唔加幾粒蜜棗啦，更加甜啦。咁另外咧，我就會加2角嘅果皮落去㗎嚇，令啖湯香好多㗎嚇。咁呢個好簡單，阿媽嘅味道，西洋菜
煲豬踭啦吓，好，馬上煲俾大家睇。嗱，西洋菜咧，好耐之前我都拍過呢個湯嘅。西洋菜其實咧佢好多蟲枝或者有奇乸嘅，嗱，圖片都俾你睇到。奇乸做咩㗎？會吸住隻手嘅，但唔係而家好少見到啊。以前我幾歲嗰陣時咧，我家姐煲西洋菜湯啊，嗰時我家姐都好叻嘅，成日煲到。有一次咧，俾條奇乸啜住喺隻手度，點整佢都唔甩嘅，佢係吸血嘅喎。咁但係而家喺醫學度呢，奇乸去吸血嘅，即係啲落後國家度唔緊要，基本上冇嘅。不過我哋要清理乾淨。嗱，翻嚟根本唔係好多嘅，唔好要好多。嗱，揾個大煲，我今日攞翻呢個湯煲浸一浸佢先。嗱，大約啦嚇，浸去4個字度啦。咁但係咧要落鹽落去喎。嗱，落多少少都唔緊要嘅。大約1個湯匙嘅鹽落去浸佢，做咩嘅咧？如果有鹽分嘅水浸過呢啲西洋菜咧，佢啲蟲枝會浮面啦。如果有嗰啲奇乸啊、昆蟲之類咧，佢因為受唔到啲鹹嗰啲威力咧，佢都會躝出嚟嘅。如果唔係你好難清洗呢個西洋菜嚇。浸佢大約4個字㗎都要，嗱，至低限度，咁就跟住就沖洗佢幾次，咁就乾淨先煲得㗎個湯，知唔知道啊？要養佢嘅。嗱，我專登攞個大煲去浸乾淨佢啊嚇。好，浸緊西洋菜之餘咧，我哋嗰啲南北杏咧都可以浸一浸佢嘅嚇。南北杏南杏北杏蜜棗果皮都可以浸一浸佢。嗱，好，浸一浸先。嗱，我哋咧而家要將嚿豬踭飛一飛水先嚇，因為豬踭都幾肥嚇，落啲紹酒落去啦，同埋落啲鹽落去啦。其實你有薑啊、葱啊都可以嘅，不過咁都 OK 嘅。嗱，豬踭就一定要飛水啦，因為你見到啦都有啲肥肉嘅。頭先你見到阿豬肉哥哥同我刮晒啲毛好乾淨啊嚇。嗱，豬踭就要飛水啫。如果你買煲豬展嘅，就基本上唔使啊，新鮮啊嚇。新鮮豬展我就唔飛嘅。嗱，飛水嘅目的咧就去啲污糟嘢啦。咁你睇下你講咩肉啦嘛嚇？啲豬踭咧，咁你飛個水就安心啲。有啲水滾，我哋反佢啦。嗱，嚿豬踭咁樣飛水都未得嘅，最好有少泡出嚟。嗱，呢啲有得泡啦，多少少泡先係清潔㗎，知唔知道啊？即係唔好話喂滾就係啊，唔係啦。嗱，咁樣滾起咗之後咧，將兩隻陳腎都擺落去啦，因為乾製品你點浸啊點樣都可能唔夠乾淨，最好咁樣煲佢，唔好理佢啦，一陣間就再洗佢就得啦嚇。嗱，等佢再煲佢，等佢飛水先。咁陳腎會唔會冇晒味啊？梗係唔會啦，煲都要煲個幾鐘頭佢先出到味㗎。好，再煲佢。好啦，嚿豬踭飛好水就要捽乾淨佢啦嚇。邊嗱，話咁快搞掂晒啦！紅蘿蔔批皮切咗，呢啲全部浸好洗乾淨啦。嗱，呢啲果皮咧就刮咗啲囊啦。嗱，呢個都係同呢個豬踭一齊烚咗一陣，洗乾淨就得啦。豬踭成嚿煲得噶啦，煲好先切嚟食，仲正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要處理呢個西洋菜啦。嗱，西洋菜浸咗佢大約20分鐘啦。嗱，要洗佢幾轉水嘅。嗱，喺咩度？喂，你最緊要咧小心啲，可能哇突然間有條奇乸出嚟，有啲蟲啊出嚟都未頂嘅。不過而家近呢10年咧少見啊，因為啲菜檔咧都洗過先賣俾你嘅，如果唔係好污糟㗎。嗱，咁啊依個沖水幾次。沖咗幾次水之後咧，嗱，我哋要逐條咁樣養佢嚇，咁啊睇下佢會唔會有蟲有枝，咁啊乾淨啲啦，就擺過嚟啦。哇喂，洗菜有呢個煲湯呢個煲，洗乾淨就得啦。嗱，呢個煲係8公升煲啊！哇，呢個煲跟咗我。因為唔係跟咗我，照顧咗我40年嘅，真係有40年。我仲有個5星嘅，大家都睇翻啲片就知啦。好嗱，首先就將啲菜擺落底度先。有啲朋友話：喂，使唔使話啲肉難煲嗰啲擺喺底嘅？梗係唔係咁樣啦，唔使嘅。因為點解咧？你煲湯咧，煲成個幾鐘頭咧，擺面擺底佢都滾到啵，冇乜所謂嘅。只係你一齊煲就得㗎。你先用個火爐，話呢個係喂豬踭肉哇正！嗱，呢啲陳腎啊，呢個果皮蜜棗啊、紅蘿蔔啊，掉晒落去就得啦嚇。嗱，呢個湯咧要煲翻多少少水落去㗎。嗱，跟住咧，跟住咧就南杏北杏倒埋落去啦，係 OK 啦，啲水唔好倒落去啦 ，OK 啦。嗱，咁啊開水咯喎，咁啊8公升煲，等我用一個呢個先，呢個係一個去水嘅。嗱，呢個就咁飲得㗎，呢啲水嚇。
嗱，呢個係濾水器嚟㗎，呢啲水就咁飲得㗎。OK 㗎，好貴㗎，而家啲濾水器個膽啊，個濾水器就反而唔係貴喎，個膽嚟㗎，哇，700幾800蚊嘅，真係搞唔掂，半年我就換㗎。因為我哋咧即係用個量實在太多啊，基本上1年就得嘅。好，等我裝滿水再同大家講。8公升嘅煲，咁我哋咧就連埋啲材料，我哋都要煲6升多啲嘅水落去㗎啦。嗱，而家首先就開翻大個火，唔好理佢。滾起先，大火滾咗個湯先，再同大家講。大火滾起咗，起冚冚嘅時候咧，我哋可以轉翻一個中細火啦。係啦，呢個火係啦，嗱咁樣煲佢個半鐘頭以上，因為嚿豬踭要淋手食嘅，同埋西洋菜咧越煲就越出味嘅。而家啱啱煲起嗰陣西洋菜味已經好香啦嚇。好啦，咁啊個半鐘頭之後咧。啲人都未翻嚟飲湯嘅，我會焗佢個零鐘頭嘅，之後就同大家一齊飲湯啊！好啦，嗱個湯煲咗接近2個鐘啊！咁而家1個鐘頭後咧，班友翻嚟食飯咧就打翻熱佢啦！哇！阿媽嘅味道真係聞到出嚟啦！阿媽以前就煲呢個味㗎啦。嗱呢個西洋菜湯真係好香啊！你睇下嗱，佢唔係好肥㗎咋，你成斤幾嘅豬踭肉 OK 㗎。嗱咁我而家就倒咗啲湯同埋夾咗啲餸出嚟先。好啦，等我而家斬咗嚿豬踭先。嗱，而家就斬咗嚿豬踭先啦。哇，好熱啊！哇，犀利啊！我阿媽嗰陣時都係咁啊，趁熱斬俾我哋食。喂，好腍㗎，有啲腍到我都要揾個刀啊。喂，好簡單啊，冇所謂嘅。哇，喂，肥，哇，睇唔睇到啲豬踭就係咁啦嚇。喂，咁樣我哋就係一餐㗎啦。喂，呢個就阿媽嗰陣時咧。即係我阿媽嗰陣時就係咁樣啦。喂，個腎唔使切啦。得啦嗱，咁樣呢個豉油，喂，一個豉油咁啊，呢啲豬踭咪食咯，有菜有湯啦。嗱，呢個湯化痰止咳潤肺㗎嚇，同埋好潤好。而家啲咁乾燥嘅就化燥得好好嘅，記得煲啊，落幾粒蜜棗就得啦嚇，又有果皮啦。咁希望大家都中意啦。哇，好香香噴噴。好好飲㗎！嗱，西洋菜湯你睇下啲色就知啦。嗱，用咁大嚿嘅豬踭，佢一啲都唔算肥㗎啦，因為少少呢啲就係實有㗎啦。你睇唔睇得？喂，大家睇下豬踭，肥嘟嘟嘅。喂，震下㗎，你睇唔睇得？呢就係食啦。你唔中意食呢啲皮嘅，咁咪食啲瘦嘅咯。不過我就梗係中意食呢啲咯，嘟下咁整豉油係最正㗎啦。希望大家有機會試下我今日同大家分享嘅西洋菜豬踭陳腎湯嚇。好潤㗎嚇，記得煲啦嚇，多謝晒。如果大家都覺得好睇，請多啲幫我分享俾其他朋友睇啦。多謝大家訂閱，越煮越好。哇，咁靚㗎，咁你會覺得好好咯。少少就得，少少得啦嚇。咁好，呢啲倒埋落去呢度啦。嗱，呢個就係避風塘嘅一子。我係越煮越好，大家好。哇！一聽見避風塘3個字，大家係咪會覺得要用好多油嘅咧？